大家好，今集咧就繼續上一條影片嘅話題啊，就講影響力呢一本書。咁啊，影響力呢本書咧個主旨就非常之簡單，咁啊，即係咧佢又教你一啲嘅方法，咁啊令到你個說服力咧係有所增加嘅。咁上集咧講咗兩個原則啦，咁而今集咧亦都會講另外嘅三個原則。嗱，咁今日講嘅第一個原則咧就叫社會證明原則。咁呢個原則咧，其實你聽個名都知，大約係咩一回事。咁啊就大約講咧係，喂，如果你個社會上咧係好多人認同呢一樣嘢咧，咁咧你係特別容易用呢樣嘢去到說服人哋嘅，因為人咧好多時都有羊群心理啊嘛。咁羊群心理我就咁聽落啦，即係大家可能聽落，喂，覺得喂呢啲一定係啲師奶會中啊，或者係啲盲毛啊蠢人先會中嘅一啲嘅陷阱嚟嘅。咁但係其實就未必噶。咁你譬如你見到股票市場咧，都係有一啲嘅後生仔啊，一啲精仔就係唔高唔買噶嘛。即係大家覺得嗰隻股票 OK，或者某個嘅公司 OK，咁然之後咧某一啲嘅人先係衝落去買，咁啊即係接咗喺高位上邊啊，就接到啲貨啦。咁呢一個咧，其實都係幾符合呢一個嘅社會證明原則啊。因為就係大部分人認為嗰隻股票好，咁然之後再有未跟風嘅一啲人咧，去到買呢隻股票。咁所以咧就唔係一啲淨係師奶啊盲毛咧，先會係中到呢一啲嘅咁嘅陷阱。咁或者我哋唔好講一啲股票啊，或者投資市場啊，或者我哋係一啲嘅生活上嘅形態，我哋都會見到呢一個嘅原則。咁即係例如可能呢個社會上邊係興某一個牌子嘅衫啊，或者某一啲嘅着衫嘅風格，咁你其實跟住呢個風格走咧，其實就係冇錯啊嘛。咁如果你係譬如標奇立異咁樣樣着一啲所謂啲新款式啲嘅衣着啊，改變你嘅形象啦，咁其實咧有某程度上有個危險性喺度嘅。因為咧，你學嚟都會俾人笑啊嘛。咁縱使你係有創新，係新潮咗啦，但係有機會咧俾人笑。咁所以其實係見到社會上邊咧，大部分人嗰啲咁嘅衣着啊、品味啊，其實都係跟住嗰個嘅社會潮流去走嘅。咁呢一個咧，其實都證明咗呢個嘅社會證明原則。咁咧，佢又繼續去到推論啦、推廣啦，咁就講啦。喂，咁你點樣去應用呢樣嘢咧？咁佢就話啦，喂，如果你想說服人哋，咁你就首先咧，將你嗰啲論點咧就包裝成呢個社會上面咧，大部分人都係會咁樣做嘅一啲嘅東西。咁譬如你想 sell 支牙膏咁嘅樣，咁你唔係嗰支牙膏咧係可能有X 咁多 percent 咧，香港人咧係採用緊嘅嚇，因為大部分人都用緊啊嘛，咁所以呢樣嘢咧就某程度上係正確嘅，咁啊從而咧可以增加你嗰個牙膏嘅銷量，咁呢個亦都係關乎咧嗰個嘅從眾嘅心理嘅。好，咁第二個原則今日講嘅係啲乜咧？就係一啲嘅權威嘅原則啊。咁你都知人咧其實有一種崇拜權威嘅傾向啊嘛。咁我哋莫講話一啲嘅宗教啦，宗教我哋都成日見到有啲人去拜一啲嘅偶像啊、權威啊。咁啊，譬如基督教其實都某程度上係有呢個面向啊。咁例如佢神啊嘛，咁神就係全知全能噶嘛。咁呢啲某程度上咧都係一種嘅權威。咁當然我唔係話咩否定基督教啊、天主教呢啲咁嘅宗教。咁只不過神咧的而且確有一個面向咧，佢有個權威性喺度嘅。咁人咧就對於呢啲咁嘅權威咧，其實就有某種程度上嘅相信啦，或者係崇拜啊嘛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人咧個潛意識上邊對於一啲嘅，譬如頭銜上嘅嘢啊，嗰個人係乜乜嘅博士啊，乜嘢嘅PhD 啊，點樣可以喺邊方面有個研究啊？咁你見到好多人係好相信呢啲咁嘅嘢。咁當然，咁你話呢啲咁嘅頭銜咧，就算嗰個人打咗出嚟，係咪即係證明嗰個人係完全係講大話咧，或者係冇料到咧？咁呢個就唔係嘅。咁只不過咧，人咧就係一個面向咧，係相信呢一啲嘅頭銜。咁咧呢啲咁嘅頭銜啊、權威式嘅嘢啊，咁啊除咗係頭銜之外咧，有啲係衣着嘅嗰個人着得如果係比較 decent 一啲咧，其實都會影響咧你對佢於佢嗰個嘅相信度啊。即係譬如嗰人着到係西裝革履嘅，咁啊着得非常之整齊咧，咁好容易令到你聯想到咧佢就係一位嘅權威嘅人士。咁啊當然啦，比較後生啲嘅一輩咁啊，可能對呢一啲就有啲反感噶嘛，因為有張咪咪圖喺網上邊流傳啊，大家可能都聽過或者見過，就係個師奶就話呢啲專家
食屎啦。咁但係咧，你話呢啲咁嘅專家，你話真係對於一啲嘅老一輩嘅人嚟講咧，真係幾有殺傷力㗎喎。因為譬如你諗翻喺70、80年代，咁你要證明某一啲人係有料到咧，你只能夠透過嗰啲嘅頭銜啊，譬如佢喺邊間大學畢業啊，去到做篩選。咁但係今時今日啦，你話大學個學位咧就係貶值咗好多。咁啊當然啦，你話真係俾嗰啲權威去到帶到，去到呃到嘅人咧，係的而且確係少咗嘅。咁但係咧個社會上面咧都仍然會有一啲人咧係去到中伏嘅。咁啊作者都有個頭盔咁樣啦，話咁如果你想用呢一啲招數去到令到人哋咧覺得你有說服力咧，咁其實你可以向呢啲咁嘅方向發展。咁當然啦，你話我自己咧，我都唔係好贊同呢一個嘅招數啊。咁但係只不過咧，如果個社會上邊咧係真係會有人因為嗰啲權威而相信你咧，咁呢一個係嗰個嘅現實嚟嘅，亦都係一個嘅科學嘅觀察。好，咁第三個原則咧就係咩原則咧？佢就叫做限時限量原則。咁即係有限嘅時間同埋有限嘅數量嘅一個嘅原則。咁點樣解釋同埋演繹咧？咁佢就話咧，人咧對於一啲嘅嗰個時間上就嚟冇嘅一啲嘅產品，或者嗰個產品咧個數量係有限咧，其實佢哋會覺得呢個產品咧係特別吸引嘅。即係例如你喺街邊見到啦，有啲嗰啲 sales 可能買啲幾十蚊，可能買到一啲嘅吸塵機，咁然之後有班師奶圍埋嚟去到俾佢 sell 嘅一啲咁嘅檔口，咁係喺街市啊，或者一啲街鋪附近啦，你會見到啲咁嘅 case 啦。咁其實都係用咗呢一啲咁嘅原則，即係你唔知嗰個嘅 sales 咧究竟幾時會離開啊嘛？可能佢聽日就唔喺度做啦，咁或者佢淨係得50件產品喺度啫。咁呢一啲嘅限時限量嘅條件咧，其實就令到好多嘅一啲師奶咧就相信。咁我哋莫講話呢啲師奶會中伏嘅一啲嘅例子啊，譬如我哋上網，可能你幫襯某一啲嘅酒店平台，或者係一啲嘅賓館嘅平台，你都會見到，喂，嗰個優惠咧，淨係得返半個鐘啫，然之後佢再俾個時間嘅鐘你喺隔離，咁就不斷喺度倒數啊，咁就話呢間房咧而家就剩返5間啊，或者3間，咁你唔喺呢個限時以內去到訂咧，咁你就會冇咗咧呢個優惠嘅。咁當然啦。聰明嘅你當然未必會中伏，咁但係只不過咧呢個社會上邊咧就唔係個個都係咁聰明噶嘛。咁你如果將你啲嘅產品應用咗呢啲咁嘅限時限量原則落去咧，係真係有機會咧令到咧有啲人咧願意幫襯你多少少。咁你見到唔係吹水啊，即係你見到嗰啲咩AGOXX 嗰個平台咧，其實都係用緊呢一啲咁嘅招數。咁而呢啲平台都係不缺一啲後生仔去到用噶嘛，咁即係證明呢一個嘅方法咧係的而且確咧係非常有效，能夠增加到咧佢嗰啲嘅銷售額。好，咁今集咧就講咗3個原則啦，就係呢個嘅社會證明原則，同埋權威原則，同埋呢個嘅限時限量原則，咁都能夠可以促進到咧嗰個嘅銷售，同埋咧令到嗰啲嘅顧客咧，令到佢哋覺得你咧就係有說服力多少少。咁你問我，當然啦，呢啲都唔係一啲嘅實力嘅嘢嚟嘅。咁但係咧，你話個社會上咧，從個科學觀察上，的而且確用呢啲招數咧，係會某程度上增加咗你嘅一啲嘅說服力，或者係生意額。咁可能今條片你聽落好似好sales 向好似呢個嘅sales 先啱用嘅一啲嘅招數。咁但係唔緊要，如果你唔係 sales 咧，都唔緊要。咁你可以起碼避開到呢啲陷阱啊嘛。即係有某啲人可能想 sell 你一啲嘅產品嘅，佢就用咗呢啲原則，咁你一眼咧就能夠睇穿佢。咁講真，香港咧就係耐唔時有啲人中呢啲咁嘅 sales 服都不少噶嘛。你話呢啲咁嘅 case，例如喺街邊嘅嗰啲咁嘅健身 sales 啦都不斷喺度 sell 你。咁有啲係成功喎即係一 sell 就 sell 到呢啲幾十萬嗰啲咁嘅 package 或者有啲咩美容嘅 package 咧，有啲人都係咧事後覺得中咗伏咁但係事前咧就已經買咗咧一個可能10-20萬咧嘅一啲嘅美容嘅 package，咁
事後諗翻咧，就覺得非常之唔抵，就係中咗伏。咁你了解咗呢啲咁嘅原則之後咧，就能夠避開到咧呢一啲咁嘅陷阱。好，咁啊，今條片段咧就暫時去到呢度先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咧，如果覺得呢條片啱聽啱睇的話咧，就可以呢個點讚啊，刺激一下個演算法，同埋咧分享開去。咁啊，或者你對我嘅講法有啲咩意見咧，都喺留言區咧嗰度同大家分享一下嘅。咁暫時呢條片段咧就去到呢度，多謝各位啦，拜拜。